迎市民加入，歡迎市民加入，反對港鐵加價，反對港鐵加價，港鐵年年賺大錢，港鐵年年賺大錢，加得就加，真討厭。加得就加，真討厭。港鐵用盡加價機制，港鐵用盡加價機制，貪得無厭嚇人憎。貪得無厭嚇人憎。港鐵年年賺大錢，港鐵年年賺大錢，加得就加，真討厭。加得就加，真討厭。履行社會責任，撤回加價申請。各位九龍東嘅市民大家好，我係民主黨嘅胡志偉議員。我係胡志偉議員。同埋黃成智，仲有係市道街副主席咧，係嚟到觀塘呢一説咧，係會遊行去到九龍灣嘅港鐵總部抗議港鐵加價。港鐵每一年所賺到嘅盈利咧，都係數以百億計，但係仍然咧係要貪得無厭，加得就加。呢一個咧係將可加可減機制咧變成港鐵嘅提款機、加價工具，我哋覺得呢個係完全不能夠接受，所以我哋呼籲港鐵係要將加價撤回，政府都盡快檢討可加可減機制，令到市民大眾能夠係獲得一個合理嘅係交通費嘅負擔。各位街坊、各位市民大家好，我哋係民主黨，希望你能夠過嚟參與反對港鐵加價大遊行。我哋工聯會今日喺呢度成立標準工時嘅標領行動，而家香港嘅300幾萬就業人手裏邊，就有超過1